Hello，Hello，咁多位，咁啊話咁快一個禮拜噶啦，咁就開場白咧，就始終都要講嘅，就麻煩睇睇右上角，咁就如果唔識做或者唔識搞嘅朋友咧，你就即係可以留言區就留言話俾我知，咁就呢一集咧都係四金四鋼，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寶璣嘅 Big Day Marine，咁啊 Marine 呢個系列咧就係寶璣咧運動錶嘅系列嚟嘅。咁啊，唔好話睇佢話運動錶咁樣，咁啊，其實佢裏邊咧都有好多寶璣嘅元素喺裏邊嘅。咁啊，睇睇塊面先啦。咁一個 Gill Shape，咁啊一個螺旋形嘅呢個機車紋面啦。咁就一啲羅馬數目字，咁啊呢啲啊寶璣式嘅指針嚟㗎啦。咁啊，只不過咧佢就有嗰兩個熒光咧，就喺個頂嗰度嘅啫。咁就亦都係寶璣嘅元素啦。咁啊前閉殼啦。咁喺個透底517GG 嘅自動機芯，咁咧就 Power Reserve 咧就大概係65個鐘頭到啦，都個金妥嚟嘅。咁啊，其實寶璣啲嘢咧不嬲都係有保證嘅。咁啊一條咁啊原裝嘅膠帶啦，咁啊條膠帶啊掂住都有90%噶啦。不過咁啊我都會跟一條代用嘅膠帶全新嘅俾大家嘅。咁啊到時如果譬如大家再用下嘅，咁啊想換嘅，咁啊都有得換啦。咁啊一個接扣咧都係鋼嘅。咁就陣間我會帶一帶隻手俾大家睇下嘅，大家睇下噶啦。咁啊操作簡單，咁啊鎖把嚟嘅，咁啊要我擰開佢，半格就快條日曆拉晒出嚟，就係呢個較時間咁樣嘅。咁然之後做完之後咧，就壓翻落去鎖翻去就得噶啦。咁啊另外寶璣又仲有一樣嘢咧，大家都知噶啦，佢個面同埋殼咧個 number 咧，咁啊全部都要寫，全部都有刻到落去嘅。咁如果譬如喺街度見到咧，咁啊殼啊唔同嗰個錶面嗰個 number 咧，咁啊大家就小心一啲啦。寶璣嘅 Big Day Marine 型號係5817ST925V8，咁啊黑面39mm 鋼嘅，咁就呢隻錶咧就係2017年嘅 full set 嚟嘅，咁就係賣59,800，咁啊而家呢個款咧就仲賣緊嘅，咁啊公價咧就係123,400，咁啊而家大概係做400折左右啦。第二隻 Gasuti 即係格拉蘇底啦。呢個係舊款嘅參議員 Sanetta 嘅系列嚟嘅，咁啊38mm 一個玫瑰金，咁啊大3針日曆嘅呢個自動錶，咁啊呢啲基本上都係好正裝、好正型嘅正裝錶嚟嘅。咁啊一個透底啦，咁啊39機芯嚟嘅，咁咧就大概 Power Reserve 咧就係40個鐘頭左右啦。咁就雖然你唔好話舊款，咁啊 Gasuti 嗰啲嘢咧都係有啲保證嘅，咁啊啲板紋啊、嗰啲拋光嗰啲打磨咧都係做得唔錯咁樣嘅。咁就一條原裝嘅鱷魚皮帶，咁啊其實呢條皮帶咧就冇點用過嘅。咁啊連呢一個呢啲咁嘅 alligator 呢啲咁嘅出口證呢 label 咧都仲未搣嘅。咁啊隻錶就應該就上手錶住咧就扣起咗嘅，即係扣一扣個窿。咁啊之後基本上都冇帶㗎，咁啊成隻錶都好新淨啊，90%半以上，咁啊大家可以睇睇嗰個狗牙嘅外圈咧，都冇崩冇剩嘅。咁就一個舊裝嘅磨砂有個 Gasuti logo 嘅接扣，咁啊操作簡單啫，咁啊就咁上鏈，就唔係鎖把嚟嘅，咁啊拉半格就快調個日曆啦，咁啊拉晒出嚟就咁校時間就 OK 㗎啦，咁啊大家校完之後吸翻埋去就 OK 㗎啦。咁就 Sanetta 系列啦，咁啊紅玫瑰金配灰面咧，咁啊基本上都係最好嘅組合嚟嘅。咁啊成隻錶咧，其實真係都有掂住90%半啦，應該上手咧就冇一點大過嘅。咁啊呢隻齋錶一隻就賣56,300。第三隻 Panerai 沛納海嘅 Radiomare， 呢隻咧就係一隻鬧錶加 GMT 嘅自動錶嚟嘅。咁我陣間可以示範操作俾大家睇睇。咁就42mm 全鋼嘅，咁呢度有兩粒把頭啦。咁啊下邊呢個把頭咧，就係基本上咧就係做嗰個響鬧嘅，同埋而家我上緊呢個鬧鐘嗰個鏈嚟嘅。咁啊拉一格出嚟咧，大家見面都有支好幼嘅呢個尖頭嘅針啊。咁啊呢個咧就係逆校嘅，呢個就係校個響鬧時間嘅。咁至於呢邊啦，呢邊呢度咧就拉半格，就上推。就係單獨校個日曆，咁啊下推咧就係校個 GMT 嘅時間嚟嘅，見唔見到？
雖然佢日曆會喐，不過佢係唔會跳嘅。咁拉晒出嚟就係就咁校時間嘅啫。咁而家你一路校時間咧 ，GMT 嗰個時間咧就都會喐嘅。咁至於校個響鬧啦。一個 GP 嘅59機芯改嘅，咁呢個咁嘅鬧鐘嘅錶咧，咁咧其實咧佢響鬧嗰個 hammer 咧就擺喺個機芯嘅中間呢啲位嚟嘅啫，所以一聽到啲聲咧就唔似係打殼側邊打到咁死咁樣嘅。咁嘅錶咧就話有45個鐘頭嘅 power reserve，咁就配咗一條後配嘅，呢個軍綠色嘅牛皮帶，一個原裝嘅針扣。陣間會戴上手俾大家睇睇。Panerai PAM 00098 42mm 全鋼嘅，係呢隻錶咧係 D 頭嚟嘅。D 頭如果大家數手指咧，就大概係2000年左右嘅錶嚟嘅。呢隻係齋錶一隻，就賣33,800。第四隻江詩丹頓，舊款嘅 Patrimony， 全城嘅系列啦。型號81160R。R 即係紅金啦，就一個35mm 嘅紅金上鏈嘅細三針錶嚟嘅。呢款錶其實都賣過幾隻㗎啦。或者再介紹下啦。以前佢嗰啲做工咧，的確仔細好多嘅，有一塊飾埋面啦。飾埋面即係金嘅 index 啦。嗰啲紅玫瑰金嘅針，細三針都係嘅。細三針就呢個位。Geneva Seal。1400嘅上鏈機芯，就 Power Reserve 咧就38個鐘，即係話你上行鏈咧帶同係唔帶擺低都好啦，都係行38個鐘啦。呢個1400嘅上鏈機芯咧，江詩丹頓咧好多錶都係用呢個上鏈機芯嘅，所以佢個穩定啊同埋嗰個信任程度咧都好高下噶啦。一條原裝9成幾嘅原裝帶啦，一個紅金18K 嘅針扣。江詩丹頓舊款嘅 Patrimony 全城嘅系列35mm 紅金嘅細三針上鏈錶，就齋錶一隻就賣46,800。第五隻都係寶雞，不過依此隻咧就斯文錶。Classic 經典嘅系列，型號5930就 BA 35.5mm， 4cm 又冇當佢36mm啦。兼且因為寶雞嗰啲腳仔比較長啊。所以戴上手咧就戴大1-2個 mm 左右嘅。佢哋嗰啲斯文錶咧，嗰啲細節咧做得非常好嘅。個錶面咧嬌出呢啲機車紋啦。寶雞指針，頭先嗰隻咧因為運動款啦，所以有啲熒光。呢隻斯文錶咧就冇熒光喺度嘅。就一啲羅馬數字啦。日曆咧就喺呢個6時位。就物底嘅設計嚟嘅。517。呢個自動嘅機芯，就大概係72個鐘頭嘅 Power Reserve 啦。一條8成領啦，都掂住9成嘅寶雞嘅原裝皮帶。就一個黃金嘅針扣，都係嗰句啦。寶雞嘅面同埋個殼咧都有 number 嘅。大家買嗰時小心少少對清楚就比較好啲。5930 BA 12986。35.5mm， 黃金嘅大三針嘅日曆自動錶嚟嘅。就而家就賣508。呢個價錢咧總比3字頭嗰啲相對舊款嗰啲錶咧其實更加親民嘅。而家咧呢個錶仲賣緊嘅，公價就155,200。而家大概就做33折左右啦。齋錶一隻，整體質素 very good。第六隻。朗格嘅 Grand Lucky One， 即係朗格1號嘅大裝啦。就41mm嚟嘅。普通嗰啲 regular size 咧就38.5。雖然咧就係爭2.5mm嘅啫，不過朗格咧就一啲都唔會揸流灘嘅。佢將呢兩款錶咧就做咗兩個唔同嘅機芯，就唔似好多牌子咧將佢個殼做厚啲啊，或者機芯放大咧就咁就算噶啦。朗格就唔會嘅。重新再做嗰個機芯出嚟。呢個亦都係朗格值錢嘅原因之一啦。佢啲佈局咧就同 Lucky One 咧就一樣嘅啫。有大日曆啦，一個72個鐘嘅 Power Reserve 嘅 indicator 喺度啦。偏心軸，細三針喺個位。大家都可以上網可以 search 下啦。佢嗰個德式個三角形嗰個設計咧，全部呢個朗格1咧都出現嘅，所以咧佢都係一個朗格嘅王牌嘅系列嚟嘅。
咁一個 L095.1嘅上鏈機芯，咁佈局咧就同朗格一嗰啲咧普通 size 嗰啲一模一樣噶。不過咧佢個夾板咧就其實唔止4/3嘅，我覺得就5/4都嚟緊頭啊！塊夾板好大塊夾板，就係全部遮住晒裏邊嗰啲咁嘅零件。咁呢個鵝頸微調啦，咁做得好靚噶啦。咁朗格啲嘢大家都有讚冇彈噶啦。咁一條原裝嘅皮帶，都有9成嘅。咁一個玫瑰金嘅針扣啦，咁就操作簡單嘅啫。就咁上鏈啦。而家見到 Power Reserve 咧，個 indicator 咧就上緊去噶啦。即係而家已經喺度上緊鏈噶啦。咁就掹出嚟就咁校時間嘅啫。呢邊呢個位咧就係校嗰個快調嘅力嚟嘅。當然啦，行24咧，佢個日曆都會跳嘅。陣間可以上手俾大家都睇。大朗格1號，型號咧就係117032，41mm 嘅。齋標一隻就係賣呢個163000。呢隻標停咗產噶啦。最後個公價咧就係345000，就係大概4-7折到啦。其實加大裝同埋普通裝咧，佢公價咧都係爭幾萬蚊嘅。而家呢個二手價咧，其實同嗰啲咁嘅 regular 38.5咧個 size 咧個價錢係差唔多嘅。就市面上即係大家可以做功課嘅。市場上咧，我都覺得呢隻錶咧就而家非常抵玩嘅，大家可以做下功課。第7隻 Gasuti 嘅 Panomatic Counter， 一隻幾好玩嘅錶嚟嘅，係一個計時計數嘅複雜功能嘅錶。或者我介紹下先啦，44mm 鋼嘅。而家我哋見到，我由左手邊開始講啦。呢個紅色嘅呢個00咧，就即係呢個計數器嚟嘅。呢個計數器咧就係0去到99嘅。佢可以係呢個順數啦，亦都可以逆數咁樣啊，行翻轉嘅。0至到99。另外白色呢邊嘅咧係一啲計時嘅掣嚟嘅。而家白色見到呢個咧就係一個日期啦。就呢兩粒計時掣咧，可以打側少俾大家睇。一般嘅計時咧，喺呢個議時位咧就係開始或者停，就 reset 咗呢個掣。呢一個機芯咧就啱啱相反嘅，呢度就係 start stop， 呢個就係 flyback， 亦都係個 flyback 功能嚟嘅。或者而家我開個計時俾大家睇到先啦。做得塊面非常之唔錯嘅，一個懸浮嘅計時嘅秒圈嚟嘅。時間嘅秒針咧就係呢個位。就係呢個10點鐘位，呢個位咧就係陣計時嘅分鐘嘅位嚟嘅，就或者 flyback 試一試啦，就重新開始過嚟。至於咧左手邊呢個計時器咧，呢個計數器咧點樣用咧？譬如特定嘅距離，或者好簡單，譬如舉個例，譬如10分鐘之內有幾多個人或者幾多架車就喺我前面行過咧，你咧就可以咧有 reset 咗先。你咧就可以譬如1個、2個、3個、4個，可以好精準咁話，唔使話用張紙用支筆寫住，有幾多人經過我面前咁樣嘅，或者調翻轉5分鐘內有幾多個人或者幾多架車喺我面前經過咧，亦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咧去計算咁樣嘅。譬如你話可以話逆數咁樣嘅，譬如話有50個人喺 A 嘅地方嘅。5分鐘內有幾多個人可以行到我面前咧？你亦都可以咧就校翻，就逆數，就99個人50個人開始，你篤一下，篤一下，篤一下，你就知道5分鐘之後有幾多個人過咗嚟，亦都有幾多個人仍然喺嗰邊咁樣嘅。呢個其實呢個功能咧，我覺得係非常好玩嘅。基本上都冇乜錶係呢個功能噶啦。就或者停咗，然之後再 reset 啦。就操作簡單嘅啫，拉界出嚟就校個時間。就行24就跳日期。如果你想 quick set 嘅咧，就因為個窿位俾你篤嘅。一個96-01嘅自動嘅機芯。Power Reserve 大概42個鐘頭到啦。其實呢個機芯咧做得非常之唔錯嘅。一條原裝嘅9成幾嘅皮帶啦。就一個接扣咁樣。你要撳出嚟開就 OK 噶啦。仲有少少補充嘅。睇時間咧，就喺呢個下邊呢個位，呢一個盤咧就係呢個計時盤嚟嘅，都係一個偏深軸嘅機芯嚟嘅。型號係9601020204 44mm嘅鋼殼嘅計時錶。上水就咁樣噶啦。
咁咧呢隻咧就係2011年嘅 full set 嚟嘅，咁啊賣65,800，咁呢隻錶停咗爭好耐㗎啦。咁啊最嬲尾嗰個公價咧就係18.9萬，咁啊位上嚟而家做35折左右啦。8隻亦都係最尾一隻㗎啦 ，Roger De Beest 嘅運動款，咁啊 Aqua Mare，咁啊 Aqua Mare 咧就全部係方形嚟嘅，咁啊依個咧就係280隻嘅白金圈嚟嘅，咁啊大家都可以睇到。咁啊，呢啲圈位同埋個殼位咧都有個色差嘅。佢因為 Roger De Beest 嘅白金咧就特別係帶灰嘅。咁就個 size 咧就係41、54，其實都幾巨型下嘅。一個2針自動嘅設計，咁啊啲針咧咁啊全部做晒 skeleton 啦，咁啊驚撞到下邊啲字。咁啊其實塊面咧呢塊銀面咧做得都唔錯啦，咁啊啲花紋啊 pattern 啊一間間咁樣嘅。咁就頭底一個 RD 57嘅。正啲發燒，日內亞驗證嘅自動機芯，咁就 Power Reserve 就44個鐘，咁啊一條應該依啲都係應該係蜥蜴皮嚟㗎啦，咁啊有 Roger De Beest 嘅 local 嘅帶嚟嘅，咁啊我就唔知係咪 Roger De Beest 有冇出依啲帶嘅，咁啊總言之網上咧手工咧同埋嗰啲咁嘅車線嗰啲位咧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咁就呢個係咪 Roger De Beest 出嘅咧？咁啊可以大家去上網查下啦。咁啊一個接扣啦，咁啊都係寫住呢個 Aqua Mare 嘅。咁啊操作簡單，咁呢度咧係要開蓋嘅。咁開蓋咧，咁啊扭個把手出嚟咧，咁啊然之後咧就飲較時間，到時咧就擰翻頭去吸翻個蓋就 OK 㗎啦。Roger De Beest 嘅 Aqua Mare 型號就係 GA41。咁啊咁大個嘅白金圈咧，咁啊上手咧都幾夠份量下嘅。咁啊而家咧條帶咧我就未放盡嘅，仲有少少可以放嘅。咁啊大概19個 cm 度啦。咁啊當然如果想 cut 嘅，咁啊依個位咧亦都可以 cut 嘅。不過依帶咧大家要記住 ，cut 咗之後咧就翻唔到轉頭㗎啦，就冇實報嘅。咁啊齋錶嗰隻就30,800蚊。咁就8隻錶就都已經講完㗎啦。咁啊而家條片嘅下邊咧就有我哋鋪頭嘅地址嘅。咁如果大家想嚟睇錶嗰時咧，就麻煩就 WhatsApp 下我先。咁啊 WhatsApp 咧就喺條片嘅下邊都有㗎啦。因為我錄片嗰時咧會有嗰個時間滯後嘅，咁就唔想話大家摸唔釘或者俾人賣咗就唔好意思啦。咁就最好就嚟之前就 WhatsApp 下我。咁咧就如果想睇啲相先嘅，咁咧下邊亦都有我旋轉拍賣 Carousel 嗰條 link 嘅。咁我基本上我每隻錶咧都有7至8張相嘅。咁啊大家可以慢慢睇。咁就依集完，下集見。